Coffee 喺高處跳落嚟，嚇到瀨尿。意外後24小時係生存關鍵。想知多啲嘅就睇下今集嘅影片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巨神貓仔。我係巨神貓仔媽咪。上2個星期 ，Coffee 喺我哋隻手度跳咗落地，真係嚇死人啊！今次絕對係我哋做得唔好先發生呢次意外，所以今次會講下點樣避免倉鼠由高處跳或者跌落地面呢？真係發生咗意外又應該點處理呢？希望今次嘅影片可以幫到大家啦。開片。意外發生嗰陣，我抱住 Coffee 喺手，我因為要行開做啲嘢，就叫巨神貓仔爹哋抱走 Coffee。點知 Coffee 突然之間大力一喐，跟住就由我哋隻手跳咗落地下啦。我哋即刻抱起 Coffee， 佢驚到瀨咗尿喺地下，而且仲好大力咬咗巨神貓仔爹哋一下。好彩我哋痛都冇鬆開手，所以 Coffee 先冇跌多次咋。但係巨神貓仔爹哋隻手指就流晒血啦。對唔住啊，今次係我哋錯啊！我哋一陣間會講翻 Coffee 之後嘅情況，而家就同大家介紹下點樣可以避免倉鼠喺高空跌落嚟先啦。首先講下個倉鼠籠有咩地方要注意先。第一樣要留意嘅就係籠嘅高度啦。揀倉鼠籠最緊要揀闊身而唔係高身。事實上，任何高過25厘米嘅地方，倉鼠跳或者跌落嚟都可能會有危險㗎。所以如果想買高身嘅倉鼠籠，就要留意啲層板嘅間隔係咪可以防止倉鼠由最高嘅地方跌落嚟啦。第二樣要留意嘅就係墊材啦，墊材鋪得越厚越好，萬一鼠鼠跌落嚟都可以卸下力，唔會受傷啊嘛。第三樣要留意嘅就係籠入面嘅玩具最好放喺低啲嘅位置，咁樣倉鼠就唔會為咗玩高嘅玩具而有機會跌落嚟啦。講完倉鼠籠入面要留意嘅嘢，而家就講下當鼠鼠喺籠外面嘅時候又有啲咩要注意啦。喺籠外面第一樣嘢要留意嘅就係同佢玩嗰陣時要盡量喺低啲嘅位置啦。放鼠鼠喺圍欄入面玩係一個安全嘅做法。另外，如果抱住佢哋玩嘅話，都最好係喺低啲嘅位置，所以坐喺梳化或者床就係最好嘅位置啦。萬一佢喺你身上面跳走，都有啲軟腍腍嘅嘢可以接住佢啊嘛。我哋今次做得唔好嘅就係我離開咗梳化，企起身想將 Coffee 交俾巨神貓仔爹哋，點知 Coffee 毫無先兆，突然一跳就由高處跳咗落地啊！第二樣要留意嘅就係放倉鼠出嚟玩嗰陣，一定要睇實佢啊！就算擺佢哋喺圍欄入面，佢哋都有機會會爬出嚟走去高嘅地方，所以只要鼠鼠係喺籠外面嘅話，就要及到佢哋實一實。鼠鼠動作快，轉個頭可能就已經爬咗上窗簾噶啦。第三樣要留意嘅就係唔好喺倉鼠出嚟玩嗰陣時嚇親佢啦。倉鼠係好細膽嘅動物，如果抱住佢嗰陣嚇親佢，佢可能會一嘢就跳落地，咁就可能會受傷噶啦。另外，萬一佢真係爬咗去高啲嘅地方，例如櫃頂或者窗簾咁，捉佢翻落嚟嘅時候，記住戴手套啊！冇手套嘅話，就有機會好似巨神貓仔爹哋咁。Coffee 因為咁高跌落地已經好驚，所以巨神貓仔爹哋再捉佢，佢更加驚，就一啖噬落去。好彩當時我哋夠冷靜，冇即刻放開 Coffee， 唔係 Coffee 又會跌多次噶啦。萬一真係好似 Coffee 咁跌咗落地，又應該要點處理呢？第一步就係戴手套，輕輕由地下抱起佢。倉鼠由高處跳或者跌落地都可能會骨折，所以一定要輕輕抱起佢啊。第二步就係即刻放返佢入籠，等佢冷靜下，唔好再掂佢，要企喺一邊觀察下倉鼠嘅情況先。呢個時候嘅倉鼠好有可能會好似 Coffee 咁縮喺一角，因為佢覺得驚而且會攰。如果佢呢個時候合埋眼休息一陣都唔緊要，不過要密切觀察住鼠鼠嘅情況啊。通常如果鼠鼠受傷，24個鐘後啲症狀就會最明顯。我哋要觀察下鼠鼠有冇胃口食嘢，會唔會瞓得太多，有冇 keep 住都覺得好驚，行路有冇趷下，身體又有冇腫起甚至流血，鼠鼠有冇痛到叫。如果有呢啲情況嘅話，就要即刻帶佢去睇醫生噶啦。好彩 Coffee 喺意外之後2-3日都食得瞓得，仲要喺個籠周圍爬，冇咩異樣，我哋終於都放下心頭大石啦。第三步要做嘅嘢就係暫時餵啲原生嘅食物俾倉鼠食啦。鼠鼠有機會會有骨折或者內傷，所以最好喺發生意外嘅1-2日，俾啲腍嘅蔬菜或者煮熟咗嘅蛋白佢哋食，咁就算佢哋覺得痛都食得落啊嘛。Coffee 咁高跳落地，好彩冇事，但都提醒咗我哋意外係隨時可以發生，要留意照顧細節，鼠鼠先可以長命百歲噶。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同埋俾個 like 支持下 Coffee 啦。大家亦都可以撳呢度繼續睇其他照顧倉鼠嘅影片噶。我哋下次再見，拜拜。